講太極拳啦，88式啦，係85式啦，咁我哋就係因為多咗3式，有就話係有108式啦，係咁啊甚至乎咧就係會有110幾式都有嘅。運完三抱球，斜單邊，搖指轉天。小鬼抱金剛，師傅啊，咁啊呢排咧，我哋都講咗好多有關一啲楊式太極拳嘅話題啊。咁啊好多唔同嘅朋友咧，有啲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啦。咁啊有啲見解咁，我哋都覺得啊，不如可以研究下。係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例如有啲朋友就係留言啦，咁我見到佢都好認真喎，咁啊寫咗好多，譬如關於閃通背係點樣應用啊，咁啊佢嘅見解啊，咁同埋一啲朋友咧就提及到一樣嘢啦，就係打太極拳點解會導致到膝頭哥痛啊？即係個腳尖擺位會唔會影響個膝頭哥啊？點樣紮個馬嗰啲問題啊，導致到呢個膝頭哥痛嗰啲，咁啊我哋都可以嚟緊會講解一下呢個問題。好。咁另外咧，有啲朋友都問到啦，太極拳究竟係88式啊、100幾式定係點咧？咁樣大家都有好似有啲唔同嘅，即係嗰個數量嘅喎，即係睇法嘅喎。嗱就咁樣，咁啊，譬如你講太極拳啦，咁啊我哋就88式啦，咁啊坊間就叫做85式啦，咁啊事實上咧，咁我哋真係88式嘅，咁我哋就係因為多咗3式，咁而呢3式咧喺普及上嚟講咧，就係普遍上係冇做到嘅。咁啊，譬如我哋運完三抱球啊，咁小鬼抱金剛啊，搖指轉天啊，呢3式。咁而有啲朋友就話，就係有108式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咧就係會有110幾式都有嘅。咁你聽落去，係咪覺得我哋打少咗咧？感覺上數量上少咗10幾式喎，師傅，好似學少咗嘢喎。咁其實都係同一套拳嚟嘅啫。咁啊，點解會用式子去取替咗個拳名咧？本身太極拳就冇標榜到嗰套拳有幾多式嘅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傳統嘅武術咧個拳名啊，都唔會標榜嗰套拳係幾多式嘅。點解會標榜咧？就因為有呢個24式嘅出現。咁啊，所以咧令至到咧就係有啲人就標榜咗我呢套拳係幾多式啦。咁而太極拳本身個原名啦，咁我哋又叫做太極13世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名稱嘅。咁我哋將來有機會再介紹啊，嗰啲名稱通常會點樣嗌法？咁或者講下太極拳嘅源流啊咁樣。咁啊，而我哋話數式方面啦，點解我頭先講我哋冇少到咧？最主要就係因為係你點數啲式。係啦，譬如啦，抱虎歸山。咁我哋咧就係由抱虎歸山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咧，嗱，你見到呢一部分係咪好似攬著尾咁啊？咁呢個就係抱虎歸山。咁有陣時有啲朋友咧就係一個抱虎歸山過咗嚟啦，咁然後呢一個咧就叫攬著尾啦。咁啊數多咗式咯喎。即係變咗2式啦。變咗2式啦，將佢一開咗2啦。咁譬如啦，扭身拗步上3步咁樣啊，有啲朋友就左扭身拗步，右扭身拗步，咁然後又咗左扭身拗步。咁呢度幾多式啊？呢度變咗3式嘅喎。咁實質上喺個意境上邊咧，呢上3步係1式嚟嘅。又例如野馬分鬃啦，咁啊野馬分鬃左野馬分鬃右，跟住又野馬分鬃左，咁啊又數咗3式咯喎。咁其實我哋係點咧？我哋野馬分鬃3步係1式。咁所以咪會出現咗數多咗咯。咁啊唔緊要嘅，咁啊呢個係個數法唔同啫。即係佢最重要咧，就係個意念上嘅不同。因為當我哋分開咗嚟睇嘅時候咧，個拳嘅意境上係有所分別嘅。咁呢啲我哋將會咧就係喺一個叫做招同式裏邊去講講。點樣去睇招同式咧？譬如有陣時你睇武俠小説咧，我讓你3招，點為之3招咧？何謂3招咧？咁睇嘅話，招同式又意思唔係啦。不過而家通常咧，我哋就係用咗式去講啫。咁到底招式，咁何謂招，何謂式咧？呢個話題好有趣啊，師傅。呢個就遲啲講下啦。好啦，咁啊講翻先啊。咁我哋今日就係我哋今日嗱，主要而家講一講啦，就係閃通背。上次有啲朋友嘅意見就係通臂。點樣通臂啊？或者點樣入閃通背啊？咁
嗱有兩個方向睇，因為傳統上邊咧，我哋楊式太極拳，咁頭先講過啦，太極拳入邊有閃通背啦。係嗱，仲有一樣嘢喎，喺度拳入邊咧，其實有好多重複性嘅招式嘅。咁所以其實整套太極拳嚟講咧，實質上30幾式嘅啫。其實實質上係冇咁多式嘅喎，只不過係因為重複，所以變咗咧就係數咗出嚟，總共打咗幾多式。咁而事實上咧，如果我哋用傳統武學去睇嘅時間咧，即係我哋話，譬如心意講一把一把，心意把，何謂一把咧？即係一種手法為一把。係。咁所以其實你咁睇咧，30幾把嘅啫喎。差唔多嗰數量都。係啦，咁譬如閃通背啦。咁你都知道啦，咁啊太極拳有重複啦，海底針有重複啦，撇身錘有重複啦咁樣。咁而喺一個太極拳入邊，我哋咧楊式，我哋有套叫做散手對練嘅。咁呢套拳入邊咧，亦都有閃通背。咁嗰位朋友亦都提及到咧，就係個閃通背點樣運用啊？咁啊喺太極拳對練係點樣啊？入邊亦都有海底針啊咁樣。咁喺太極拳入邊嘅海底針接乜嘢啊？接呢個閃通背啊！接閃通背啦，係咪啊？咁喺太極拳對練咧，就係嗱坊間嗰度太極拳對練咧，就係海底針係對方做。咁然後咧，我就用閃通背去破佢。係啦，去破咁樣嘅。咁呢度我哋有機會咧，都會講解一下呢部分。咁我哋嘅打法係略有出入啦。咁我哋研究下兩種嘅分別。好嘛？咁我哋就會由一個海底針去入手啦。通常啲人俾意見就係海底針係點樣用法。咁我哋呢度講一講通常見嘅海底針係點用。好嘛？我哋都研究一下。太極起式，混元三抱球，攬著尾。單邊，抱虎歸山，斜單邊，搖指轉天。爪底看捶，倒念合，翻身撇身捶，搬攔捶，小鬼抱金剛。